哇！入到嚟呢度咧，空間真係好大啊！呢一度咧有10萬英尺咁多㗎，咁所以咧呢度咧嘅遊戲咧80幾項咧，一日咧都唔知夠唔夠時間玩晒啊！哇！咁呢個咧係一個1級方程式嘅賽車嚟㗎，見到咧好似咧落場砌車一樣咁刺激啊！哇！咁呢個咧控制平衡都有少少技巧啊！咁呢個咁考體能嘅遊戲咧，大人同細路仔咧都一樣咁啱玩啊！嗱，咁咧佢閃動嘅地板咧，咁我哋咧跟住咧個速度咧要踩翻過去咧，咁就攞到分嘅啦。呢個 cam 咧有啲難控制啊！你因為咧呢個位咧又好滑啦，跟住咧後邊又有一啲阻力拉住你啊，兩邊咧係冇扶手咧，沿路咁樣行過去嘅喎。Hello， 大家好啊！嗱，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寶安區嘅大悅城啊 ，Party Day Mega 呢度咧就玩翻一日㗎。咁我哋咧就都做咗啲資料搜集㗎，知道咧裏邊咧有80幾項嘅遊戲嘅，有電子遊戲啦，有機動遊戲啦，同埋一啲咧要有體能嘅力量嘅練習嘅遊戲啊。咁咧都好多元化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嚟呢度玩翻一日啦。咁咧可以拍攝下裏邊嘅細節咧，同大家分享下嘅。Let's go！ 嗱，咁呢個咧就係 Party Day Mega 嘅遊戲須知啦。咁咧都寫埋好多一啲門票規則啦、入場限制、費用說明啦，同埋咧其他嘅須知嘅，咁都可以咧睇翻呢一個介紹。咁呢個咧就係門票嘅收費啊。咁咧單人門票咧就有分咗3個時段嘅，咁每4小時咧就係一個時段啦，咁樣咁都有唔同嘅收費嘅。咁如果咧想全日嚟喺度玩咧，喺呢個門票上邊咧加翻70蚊啊，咁咧就可以全日喺度玩嘅，仲可以自由出入添。5樓、6樓咧嗰個遊戲嗰個位置嘅分配啊，咁呢度咧都會顯示得好清楚嘅。入場之前咧，我哋就可以睇晒呢啲資料先。咁啱啱咧，我哋就攞完手帶啊，咁我哋攞完手帶咧就可以 check in 入去咧裏邊玩噶咯喎。咁我哋咧就嘟一嘟個二維碼咧，咁就可以入去玩噶咯喎。門口呢度咧都有啲免費儲存嘅 lock 架嘅，咁我哋咧用翻微信咧掃二維碼咧，咁可以咧就操作翻開同埋閂 lock 架噶啦。微信咧掃呢個二維碼，點呢個冒險島，綁定嗰個門票，掃碼喺度，掃你嗰個門票，4個 ，OK，綁定完咧呢度係有金幣嘅，你玩遊戲咧佢有分數。有積分嘅，你要完成嗰個任務咧，佢個金幣咧可以去兌換遊戲幣啊、雪糕啊、薯條啊、飲品都得嘅。嗱，咁我哋入場咧就買咗2對防滑襪啊，咁有啲遊戲咧就需要穿上呢啲防滑襪嘅，咁咧就係10蚊1對。哇！入到嚟呢度咧，空間真係好大啊！呢一度咧有10萬英尺咁多㗎，咁所以咧呢度咧嘅遊戲咧80幾項咧，一日咧都唔知夠唔夠時間玩晒啊！咁我哋咧就而家開始去體驗下唔同嘅遊戲先。咁呢一個區域咧叫做沙塵漂移啊！咁咧小朋友咧坐喺個位嗰度咧，咁咧就可以控制翻嗰啲遙控車咧喺呢一個咧設計得好有地形嘅位置嗰度咧就玩翻賽車啊！小朋友咧坐喺個位置度咧睇住個顯示屏咧，咁咧佢哋就會咧遙控緊呢啲車仔咧喺呢啲粵語嘅賽道嗰度咧奔馳啊！嗱，咁呢個咧就係玩呢個滑板遊戲要注意嘅事項啊！咁呢個遊戲咧好考體力咧，同埋咧好考呢一個平衡㗎都。咁咧你見到佢咧對住個 mon 咁樣咧，下邊咧隻腳咧仲要俾力咧去硬咧，咁佢先至會啟動到㗎。一度玩咧，一度考體能啊！見到你啦！嗱，見到呢度咧攀岩嘅場都好專業㗎，咁咧都有5條嘅繩索咁多嘅。咁咧我哋攀岩之前咧都要咧穿翻一啲專業嘅裝備嘅手套啦、鞋啦、頭盔啦、安全帶啦。咁呢啲咧就我哋玩之前都要穿翻嘅。咁同埋咧現場都會有工作人員啊教翻我哋啲基礎知識啊。咁咧就等我哋玩嘅時候咧就會有信心啲啦。見到呢個小朋友咧開始咧一步一步向上爬，咁咧要掌握翻個平衡啦，同埋本身個體力都好緊要噶。咁呢個咁考體能嘅遊戲咧，大人同細路仔咧都一樣咁啱玩啊！咁地面咧就有8個遊戲可以選擇嘅，咁咧我哋揀翻咧自己中意玩嘅遊戲咧，咁就可以咧開始玩噶啦。嗱，咁咧佢閃動嘅地板咧，咁我哋咧跟住咧個速度咧要踩翻過去咧，咁就攞到分噶啦。咁呢個都好考體力同埋反應啊！然後進去之後，雙腳伸直。好。
对，它也是一样的。我们的左边是前进，右邊是後退。哦，看到啦。啊，我們直接就可以開始了。好。嗱，咁呢個咧係一個1級方程式嘅賽車嚟㗎，見到咧好似咧落場砌車一樣咁刺激啊！咁同埋咧佢咧個軚盤咧都有震動嘅感覺俾翻我哋嘅。哇！哇！睇下呢度有一個好大嘅波波池啊，啱晒小朋友喺呢一度咧放電啊！咁我哋入場玩之前咧就要換翻咗對啲防滑襪喎。咁呢度咧上嚟呢度仲有個跳彈床玩嘅可以，咁咧前面都有個教我哋咧點樣跳嘅，哇！上到嚟6樓咧有一個實驗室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另外收費咧可以做翻一啲手工製品嘅，有啲串珠啦，有啲冰島編織啊、黏土啊，同埋呢啲咧就叫做繪畫啦。咁呢啲咧都可以咧自己選擇翻嘅。咁裏邊咧都好多唔同成品嘅，呢啲咧都係咧製作好嘅成品嚟㗎啦。咁呢度好多咧手串珠材料啊，都可以自己揀翻嘅。咁呢個遊戲咧就叫做浪花匆匆啊！我哋咧就會企翻喺呢一個 block 呢塊板上邊咧就玩呢個遊戲，跟住咧我哋就企咗上去之後咧，平衡住。嗱，咁我哋玩遊戲之前咧，都咧掃下咧自己個手帶啊。咁咧，我哋陣間最後咧就會睇翻自己可以幾多積分嘅喎。咁而家咧，我哋咧就開始啦。呢個咧手帶咧就控制佢嘅方向嘅喎。咁咧，我哋咧壓前少少咧，就開始咧提供個動力啊！哇！我未玩過呢個啊，但係咧就哇都好考平衡啊！咁呢個咧就叫沙漠射擊啊！玩之前咧都係掃一掃碼先，要先拉一拉彈嘅，然之後咧就每一下都要拉。咁咧射中咗咧，佢就會熄燈嘅喎。咁呢個遊戲咧就叫一跳到底啊！咁咧我哋會跟住翻佢嗰個節奏咧，做一啲配合嘅 step 咁樣嘅。開始啦！咁咧佢旋轉咧，呢個棍打過嚟咧，我哋就要跳起啊，要避過去呢啲障礙物啊。呢個咧就叫做電子足球啊。咁我哋咧就要將嗰啲球咧射入嗰個洞裏邊嘅喎，入去玩下先。哇！就係咁啦。喂！咁咧將呢啲球咧踢入去嗰個窿度咧，咁就有分㗎啦。呢個叫做淘金沙啊。咁呢個咧如果玩第二次咧，咁另外都要俾19蚊㗎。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淘金沙嘅河流啊！咁咧陣間咧就會有一啲呢啲篩啦，咁咧就可以咧篩走咗之後咧，就會見到一啲咧好靚嘅晶石嘅石頭啊！咁我哋咧而家開始啦，咁咧我哋咧就將藍色嗰啲沙咧就隨住呢一個河流啊篩走去，咁睇下咧剩低啲乜嘢先。咁咧有陣時咧都會撈到好多寶物㗎喎。呢個有冇兩嘢可以攞翻？咁啊見到一粒咧好靚嘅晶石啊，深藍色嘅晶石啊！攞走嘅喎。咁呢啲石頭咧都可以俾我哋自己帶走嘅喎。有驚喜喎，見到好靚可以攞走嘅。啊呢個咧極速派對啊，準備啦！咁呢個咧自己唔使控制個軚盤咧，你就不斷俾力咧，佢自己就會轉彎㗎啦。咁同埋咧呢個遊戲咧雖然係一啲屏幕遊戲，但係咧個體能付出都好大嘅，我要不斷咁樣踩，不斷咁樣踩。咁呢個咧就叫做聯合對戰啊！咁我哋戴咗個 VR 眼鏡之後咧，咁咧就喺翻呢個場地裏邊咧做互動。咁咧玩之前咧都要戴翻呢個咧 VR 咧保護罩啊！咁同埋咧都會戴翻個 VR 鏡嘅，攞翻個手槍工具啊！而家咧戴咗呢個 VR 鏡咧就望到一個咧虛擬嘅世界。哇！咁咧我係全部睇到一個咧好似一個war game 嘅戰場咁樣啊！哇！好真實啊！真係哇！嗱，依家咧同一個咧敵方嘅人喺度對戰緊啊！全部見到咧好似啲 war game 咁嘅嗰啲場景嘅嘢咯，跟住好 3D 好立體啊，成個場景都。咁呢邊呢個 area 咧就叫做體感遊戲啊。咁呢度咧都有5個 mon 嘅，咁可以咧俾我哋揀翻自己中意玩嘅遊戲咁樣嘅喎。咁見到有人喺度咧就玩緊高爾夫球啊。嗱，咁咧呢個咧就係格仔遊戲啊。咁咧佢個玩法咧好簡單嘅。咁咧佢綠色嘅範圍咧就係安全區，咁啊紅色嘅咧觸碰到咧就會扣分嘅。咁我哋咧藍色咧踩到藍色呢啲咧就會有加分噶啦。係，咁我哋咧淨係踩藍色，
咁但係咧，我哋玩嘅時候咧，啲燈係會移動㗎，咁咧就好容易咧就會誤踩咗紅色燈喎。所以咧，你要有新手之餘咧，亦都要有好好嘅反應啊！嗱，咁呢一部咧就係滑雪機啊，咁我哋咧就可以喺上邊咧掌握翻呢個踏板咧，就可以咧向前前進噶啦。嗱，咁呢個咧就係開始啦，跟住我哋要避開呢啲障礙物咧，就攞咗嗰啲金幣啊，攞金幣就有分嘅。哇，兩邊擺動咧，其實都好嘥體能啊！哇，呢個摩托車啊，咁呢個摩托車嘅造型咧，同真嘅摩托車真係一樣嘅。啊！等我體驗下呢個摩托車啊，呢個電單車先。啊！我真係要用力轉彎嘅，佢呢個，哦！哇！咁我哋咧而家咧時速咧去到200幾啊！喂！哇！掟彎真係要瞓身㗎。哇！咁我行緊嘅時候咧，摩托車其實咧都有震動啊，好似咧我哋喺路上面揸緊車一樣嘅感覺。咁咧全部攞彎咧都真係要瞓身去做啊！係。咁呢部機咧就係咧模擬滑雪嘅玩，咁我哋咧上去之前咧都要咧穿翻個鞋套咧保護翻佢嘅機器喎。咁我哋開始啦，而家好似咧現場真滑雪一樣啊，擺動嘅感覺咧，全部咧大腿咧都要用翻一啲力量啊。咁咧你要跟翻住佢個方向。咁呢個咧就叫逆裝飛行啊，都係咧帶住 VR 咧一個視覺體感咧就可以咧配合呢部機器玩啦。哇！咁呢個咧控制平衡都有少少技巧啊，因為佢咧淨係可以控制左右同埋咧上下咁樣嘅。咁我而家試下開始啊！哇！咁我而家咧望到咧佢好似離凌空咧10幾20米咁樣啊！哇！跟住咧仲有啲他夾，有啲圈圈嘅位咧要穿越過去噶啦，所以咧哇，掌握個平衡嘅力咧都好嘥體力啊！哇，好正啊！咁呢度咧就係保齡球場啊，佢有6條 link 咁多嘅。咁咧呢個保齡球場咧入去玩嗰陣時咧都要穿翻嗰啲保齡球鞋嘅。咁換咗保齡球鞋咧就入去6 link。咁呢個咧就係掟標啊，掟標都係咧嗱攞最高分，再嚟啊掟中紅心啊！咁呢個鞋套咧就入去玩呢個 game 之前咧，咁就要穿翻呢個鞋套啊。玩的時候呢，只用去按這個按鈕。就按這兩個可以了，別的按鈕都不用去按，其他都不用了。對，好的。然後怎麼走呢？我們就抬起腿來往前邁，這樣子往後滑。這樣子。對對對。這樣子，可以這樣子。然後身體要稍微往前傾一點。咁而家咧見到呢個畫面出現咗啦，遊戲畫面。哇！呢個咧呢個 game 咧有啲難控制啊！你因為咧呢個位咧又好滑啦，跟住咧後邊又有一啲阻力拉住你啊！咁你咧其實都寸步難行啊！咁呢個咧係一個咧走珠嘅迷宮啊，要將呢粒珠咧去翻呢中間嘅位置啊！咁都幾考體力㗎，我呢個嘢都幾重啊！咁咧呢度仲有電子嘅 golf 啊，咁咧對住呢一個咁大嘅投屏咧，咁喺度練習咧發桿啊！咁咧都有呢啲咧咁專業嘅球桿嘅呢度。其實我就唔係好識打 golf 嘅，咁啊都冇學過。咁咧呢個咧就係咧模擬棒球嘅遊戲啊！咁我哋咧踩一下踏板咧，去翻呢個安全點嗰度咧，企好咧，咁個球咧準備開始㗎啦。差一點，繼續加油。咁呢個電子棒球真係好難玩嘅，因為咧佢個影像咧同嗰個波出嚟嗰個時差咧，我覺得係要調整一下嘅。所以頭先咧，我係一棒都打唔到嘅。OK， 你就玩埋呢個叫做皮划艇啊，皮划艇。3、2、1咁就開始啦。咁咧就我哋揸住呢一個 control 咧，就喺度咧，好似一個攪動嘅形式咁樣咧。而家見到個影像咧，就不停向前咧滑動緊啊。咁你搞得快啲咧，佢個速度就會咧高啲啦。嗱，咁我就體驗埋佢呢一個模擬嘅熱氣球先啊！我而家就上去咧，都係戴翻呢個 VR 眼罩先。
哇！咁而家咧開始咧就真係好似飄咗起身嘅感覺啊，去咗一個叢林嘅地方啊咁樣。其實個感覺咧都好真實啊，因為咧配合翻呢個 VR 影像咧，真係好似坐緊一個熱氣球咧移動緊咁啊！嗱，而家咧就喺呢個位置咧，咁咧就攬翻個安全繩咧，咁咧就慢慢咧跨過去啊，行過去對面嗰邊，兩邊咧係冇扶手咧，沿路咁樣行過去嘅喎。可以通的，可以通的，可以的。但是你應該在這裡，然後飛過去的，這裡應該飛過去的。他剛剛說這裡兜一個圈，然後在這裡再回來的。咁佢呢一個咧，呢一個攀爬呢個位置咧，去到呢度咧，就係咧要揾一個威亞咁離地咁樣沿空咧滑過去嘅。咁我覺得最經典都係呢一個位置啊，但係最好玩都係呢個位置。咁佢呢度咧兜一個圈咧，就會翻嚟咧起點呢一個位置。咁而家行緊呢一個咧，呢個咁嘅木橋啊，咁咧上邊咧都係有一啲吊環咧做一啲平衡嘅咋。所以咧，自己本身個平衡力掌握都好重要。不過全程咧，佢都有安全攬嘅，有安全帶嘅。咁呢個 Party Day Mega 對面咧，就係佢哋嘅一間餐廳嚟嘅。咁我哋咧玩得攰咧，都可以過嚟食下嘢嘅，補充體力。今日咧過到嚟呢一邊咧，真係玩得好開心啊！咁咧呢一度咧遊戲嘅設施咧真係好多啊，同埋咧全部咧都唔需要話我哋要等好耐啊！加上今日咧係平日咧星期二啊，所以咧人咧就仲係要比較少啲啊！咁咧玩嘅體驗嘅遊戲咧都好全面好多啊！基本上咧可以玩嘅我哋都玩晒咁滯啊！咁呢一度咧其實地方咧真係夠晒大嘅，咁咧我覺得都幾適合咧一家大細咧帶小朋友過嚟呢邊咧放電咧就真係啱晒啊！咁或者咧兩個人拍下拖啊過嚟呢度咧，即係慢慢玩下唔同嘅遊戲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啊！咁咧呢一度咧就比我哋平時之前去玩嘅遊戲設施咧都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佢除咗咧係一啲好似 PlayStation 嘅遊戲之外咧，都加上咧你一定嘅體力咧去先至玩到佢哋呢度嘅遊戲設施嘅喎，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咧玩遊戲咧同埋呢個體能鍛鍊嘅好地方啊！大家有時間咧都可以過嚟呢邊體驗下。佢哋嘅位置咧就喺深圳市寶安區大悅城商業中心5至6樓。由深圳灣口岸過關，我哋就會搭地鐵嘅13號線，搭9個站去到流仙洞站，轉5號線搭3個站去到靈芝站揾 F 出口。上到嚟地面 F 站出口呢，就已經見到大悅城商業中心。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留言講下你嘅感受，撳埋個小鐘仔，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我哋下條片見。